真係其他真係型，即係擔正鋪路同埋擔正。好叫瀟灑，係啊。包 ready fight。得上去攞支大劍。你兩一下嘅而家，咁都俾人兩一下，唔抵啊嘛！你原身打法同埋神嘅觀眾話真係，咪咯，養生嘢，新件睇，新件係咯，講嘅。係頭先見到呢條友打咗心，我見埋身嘅嘛。點啊？你好易玩 ，sorry。係咯，叫驗眼，所以係咁。你一停先，佢個眼鏡滴水啊！可能我想同你打暗號啫，單眼啊！點知我知，但係我知。太感動啦，可以同蕭交戰。講咩永叔，一殼眼淚，你諗下永叔。咁嘅，太感動啦！我咁啊打翻我。其實係嘅，我會打過我。下次帶翻條長巾。等好。好，包。開始做55秒。時間只係我一半啫。游咗手，個個識講體型啊！仲有10秒。咩世界同嗰班人打？你咩玩法可以唔識呢樣嘢？我打過手咩？一千 K 啲地步嘅手，已經係夠鐘。呢度打翻你基本入門條件。標準咗。